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集咧就喺偉聰堂嘅第一段片嚟嘅，大家記住俾 like 同埋讚好啊！咁我咧就係偉聰師傅。咁咧今日教大家咧就係利用呢個端午節。嗱，咁端午節點樣去利用咧？咁當然啦，唔係講食粽啦，係咪？咁嚟講端午節咧，我哋咧可以用呢個叫做五間水。咁五間水咧，其實點樣製作咧？咁五間水咧，最緊要大家攞個水兜啦，或者水盤啦。咁咧，你可以攞呢個蒸餾水、淨化水，或者攞水喉水都冇問題嘅，睇你自己方便啦。咁咧就係擺喺呢個窗邊或者露台，最好咧就有陽光曬到嘅。咁個時間咧就係11點至1點呢段時間，擺咗個水度，咁跟住到1點收翻入屋。咁呢個咧就係製作完嘅五間水啦。咁呢個五間水有乜好處咧？喺端午節呢一日咧，嗰個咧午時咧，其實係全年裏邊陽氣最盛嘅日子嚟嘅。咁只要咧你喺嗰個日子整咗呢啲五間水嘅話咧，呢啲水咧就可以辟邪啦，去慰氣啦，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如果有朋友仔嘅，譬如如果你身體唔好啦，或者咧即係撞邪啦，咁你可以攞呢啲五間水咧俾佢洗面啦嚇，或者愛嚟沖涼啦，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另外啦，愛水晶嘅朋友咧最緊要啦。攞咗呢五間水，可以愛嚟淨化你嘅水晶，或者你入落個支支壺度噴下你屋企嘅大型水晶擺設，我保證你啲水晶咧充滿能量啊！咁另外咧，如果我哋法科嚟講咧，喺呢個午時端午節嗰日咧，如果喺嗰個時間咧寫啲驅邪嘅符啊、辟邪嘅符咧，係最勁能量係最大嘅。咁當然啦，大家如果想要呢啲符咒咧，可以 PM 我哋偉聰堂問我嘅嚇。好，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啦！記住留意我哋下一條短片啦，拜拜。